今日2025年嘅6月18日啊，咁今日呢，又同大家分享一啲趣事啦。咁大家睇到呢個畫面呢，就知道今次嘅事情同美心快餐店有啲關係啦。咁就繼上一次喺大圍金禧商場嗰個大家樂嘅欺凌事件之後呢，咁今次呢，又輪到美心快餐店有啲咁嘅類似行為㗎嚇。咁我呢，就喺6月8號呢，就去到長沙灣西九龍中心上邊1樓啊，就有一間美心快餐店嘅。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就呢一間快餐店啦。咁我上到去呢都5點鐘噶啦，下午5點鐘就叫咗一個茶餐。咁我就如常咁揸住嗰張有輪候號碼嘅飛呢，就坐埋一邊。咁我就等呢個餐㗎。咁我坐咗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雖然係望唔到個水吧，但係好清楚睇到一個電視屏幕嘅。咁電視屏幕就會顯示到你嗰個號碼，你個輪候號碼係 ready 未啦？咁可以即係可以出去水吧度攞啦咁啊。我一路喺度等咧，等咗比較長嘅時間啦。咁都唔見呢一個顯示屏喎，即係唔見呢個電視顯示屏呢，顯示出我嗰個飛嗰個輪候號碼。咁我就行出去個水吧嗰度啦。咁見到呢，就喺個水吧台上邊呢，就有一個盤，就裝住有個餐嘅。咁我行到埋去呢，見到嗰啲餐呢，就係 exactly 我叫嗰啲食品嚟嘅。咁但係呢，通常一個餐呢，佢就個盤嗰度啊，就會都有一張相同號碼嘅飛嘅。咁當你見到呢張飛同你個手揸嗰個輪候號碼一樣呢，就可以知道係呢個餐係你，咁你可以攞走啦。咁但係冇喎，即係呢個盤係冇咗呢張飛嘅。咁我就問嗰啲女店員，咁係咪我噶啦呢個餐？佢哋話係。咁因為其實係冇其他人喺度等緊，咁係我嘅。咁我就喺度鬧佢哋啦，即係點解唔顯示呢個輪候號碼喺個電視屏幕度呢？咁又嗰個餐盤呢，原本有一張相同號碼嘅飛嘅。咁即係俾廚房水吧做嘢噶。咁點解又會唔見咗嘅呢？冇咗張飛又點解會 prepare 到嗰張飛裏邊嘅嗰啲食物嘅呢？咁嘅啫。咁好明顯係佢哋唔知攞咗去收埋咗一邊啦。即係唔擺喺度，又唔將個顯示號碼出嚟。咁我就鬧佢哋啦，即係又玩嘢啦咁啦，係咪啊？咁鬧完之後呢，我就翻埋位坐，翻埋位坐呢就食啦。咁因為我叫咗一杯檸茶嘅。咁但係嗰個檸茶熱檸茶嚟嘅。咁但係我摸下個杯呢，已經唔熱啦喎。即係話其實佢係呢個餐擺咗喺嗰度好耐嘅，擺咗喺個水吧嗰度好耐。咁我就攞翻呢個杯出去，就叫佢沖過一杯熱嘅檸茶啦。咁我再沖嘅期間，我又鬧佢哋，其實你哋將呢個餐擺喺度好耐嘅，都唔顯示出嚟，叫個客人出嚟攞。其實佢個地方唔係好大，你直接用把口嗌呢，叫人出嚟攞餐都聽到嘅啦。喺個店裏邊，即係冇做到呢啲嘢咯，即係完全係唔想你個客人係可以及時出嚟攞嘅。咁即係玩嘢啦，擺到明係咪啊？咁呢就喺度繼續鬧啦。鬧嘅期間呢，佢就有個男店員搭爹喎。咁就係呢個水吧隔離有個燒味部啦，大家睇到啦嚇。咁呢幅圖呢，就影咗3個人嘅。咁最後邊影到少少面嗰個呢，就係呢個同我對鬧嘅男子啦。咁佢應該可能係喺個
燒味部嗰度做工作㗎啦。咁你喺度對鬧期間呢，佢就講咗一句説話，就我出嚟行嘅咁啊，大家即係都喺香港住咗咁耐，都就算一啲後生仔，我諗都意會得到啲咩人會講呢句説話啦，就係黑社會嘅人啦，係嘛？咁佢即係自稱黑社會嘅人員，就意圖用呢個黑社會嘅身份呢，就嚇退我，等我唔好喺度嘈咁樣啦，係嘛？咁呢，就我聽到之後，我即刻話你係自認黑社會會員嚟恐嚇我呢。咁我話我要報警。咁啊，我報警，咁我就即刻攞個手機出嚟，想影低佢個樣。咁但係佢嗰啲同事啊，好醒目啊，即係佢喺前邊呢個黑衫嘅係咪啊？呢個女子呢，就出嚟遮住啊，意圖遮住我，等我唔好影到佢個樣。咁都係始終都影到少少啦。咁我影咗之後就翻埋位坐食，繼續食嗰個飯餐啦。咁亦都真係直接打電話去深水埗警署，就講俾佢聽有件咁嘅事，有人自稱黑社會恐嚇我啦，意圖啊。咁就我而家唔敢行出去呢個餐廳出邊啊。咁我咁樣話報警咁啊，講咗俾佢聽，咁啊等佢啦。咁其實個深水埗警署喺正西九龍中心隔離嘅啫，行10幾步就到噶啦。咁我覺得應該好快會有警察嚟嘅。咁但係等咗比較我想象時間耐啊，咁就都冇嚟到啊。咁啊，跟住有個電話打俾我，個來電顯示咧係一個9字頭嗰啲即係無線電話號碼咁。咁原來有個男警打電話俾我，就問我咁我又再重複一次講件事情，同埋係我而家喺邊度咁啦。咁啊講完咁啊收線喺度等佢啦。咁啊一陣間就嚟咗3個警員啦。咁啊嗱，其中咧就係一個呢個後生嘅男警咧，就係白板仔啦。跟住咧就有一個高級啲嘅一柴嘅男警員啦，咁亦都咧有一個3柴嘅女沙展。嗱，咁呢3個人嚟到咧就企喺而家大家見到呢個位置，即係我就面對緊水吧嗰邊嘅，咁佢咧就係背住水吧，就3個人面對我，咁就呢個 Madam 咧就企喺中間嘅，即係對住我企喺中間。咁個白板仔咧，嗰個男警員咧就企喺我嘅左手邊。咁啊高級男警員咧就企喺我嘅右手邊。咁首先咧就由呢個白板仔咧就攞咗我嘅身份證去記錄我資料咁樣，跟住俾翻我啦。咁就跟住到呢個高級男警員咧就同我講啦。咁其實全程咧都係由呢個高級男警員同我對話嘅。咁我咪將我嘅事情講俾佢聽咯。我話佢自稱係自己話自己出嚟行嘅，咁即係其實我知道佢係即係個意思，佢自己係黑社會咧，咁即係恐嚇緊我啦，自認黑社會會員恐嚇我。咁所以我咪要告報警。跟住我聽完講完之後咧，佢3個人一路都企喺度冇喐過㗎。咁呢個高級警員就即刻同我講咧，就話咧呢個唔係刑事啊，佢話唔係刑事，然後咧就話叫我揾律師做一個民事訴訟咁樣。咁我聽完都覺得好奇怪啦，鬧下交，嘈下啫，又冇乜實質上邊嘅損失，即係財物各樣嘅損失未有啊嘛。我只不過話係受到恐嚇咁解啫。咁你要請律師嚟打官司，大家咧香港都知道唔係白痴㗎，係咪啊？請啲打官司係要好多錢㗎嘛，亦都未必會成功啦，係嘛？咁即係我覺得呢個警員就已經有一個既定嘅立場咧，就係即係要我算數，即係其實佢有個取態係即係企咗喺呢個男店員
嗰邊噶啦，即係要我即係等於叫息事寧人啦，唔好再搞啦咁樣，即係都唔係刑事咁樣嚇，即係唔係刑事變咗佢哋警方又唔需要做，其實做唔到咩啦，咁即係咁解係嘛？咁但係咧我就當然唔係咁諗啦，因為其實我都好似有個印象啊，我都知道咧，其實咧根據香港嘅法例咧，就一個叫做社團條例啊，社團條例裏邊有一個咧叫做黑社會成員，黑社會成員原來自稱黑社會成員咧係可以係有罪嘅，仲可以話最高可以監禁3年嘅。咁咧就即係呢個咧就第一，即係我變咗俾我一個感覺，呢個警員係有一個取態嘅，就同埋一個誤導我。咁第二咧就其實佢係全程咁樣咧，就希望即係我算數啦，咁樣走咗。咁走咗咪即係佢唔需要再揾呢個男店員去落口供啦，即係唔需要落記錄，咁就當然係呢個男店員嘅最希望噶啦。因為如果你落親記錄，即使你係唔承認自己係黑社會會員啊，或者唔承認自己講過呢句説話，喂，咁都唔係一件好嘢嚟㗎。呢個 record 點解會有人咁樣問你呢？係咪？咁樣呢，就即係都唔係一個好記錄啦。因為我覺得佢哋係直情唔想做一個記錄啊。咁我就蘇爹呢，就強烈要求佢哋呢啲警員呢，就要完成咗佢哋嘅程序啦。咩程序呢？即係話，喂，你聽我講完，我虛構咗一個故事出嚟，你就講咗個結論出嚟啦。咁我呢個虛構故事係咪真嘅呢？你係咪都要去verify 一下？即係唔好除咗 verify 我講描述裏邊嘅嘢，説話係咪真，或者一個指控係咪真？咁你都要 verify 下係咪呢個故事係咪真㗎？係咪啊？咁你係咪都要揾個對家出嚟呢？即係你任何事情都係要做足個程序啦。咁你第一要揾下呢個男店員係咪存在呢個男店員啊？你揾到呢個男店員先至成事㗎。你呢個故事係咪啊？咁啊完全冇做呢啲嘢喎。係咪一般即係嘅警員嘅做嘅嘢都冇做到呢？即係一個可能就係因為佢嘅取態而令到佢有咁嘅行為出現。咁我就強烈要求佢呢，即係要完成呢個 complete 呢個 procedure，就要我喺我面前呢，眼見到佢揾呢個男店員出嚟，同佢落記錄或者問話咁啦，係嘛？即係你不能夠就咁同我聽完講完，我講就跟住俾個你嘅睇法，咁就叫完咗呢件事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咧就真係喺個強烈要求之下，就揾咗呢個男店員出嚟。咁好似有1-2個警員走咗埋去啦，即係距離我有10尺8尺嘅，即係我望到，但我聽唔到佢哋講乜嘢嘅。呢件事顯示咗啲咩呢？即係除咗呢個男店員佢自認黑社會嘅，即係同埋呢間黑店啊，以一啲咁嘅惡意嘅服務行為對呢個客人啦，即係我就可以綜合咗一個分析，即係話喺我嚟講啊，喺最近喺大家樂同埋美心快餐店呢個不同集團嘅食店啊嘅員工呢，對住我都係作出類似嘅惡意嘅服務行為啦，即係話頭先講咗啦，即係喺取餐嗰方面出現一啲刻意嘅欺凌行為啦，就可以被視為一個有系統性同埋有組織性嘅行為，亦都暗示咗喺我哋個社會裏邊潛藏住一啲極端嘅勢力嘅組織，即係以一個實時溝通嘅形式啦，去指示一啲滲透於不同食店嘅組織成員，即係喺大家樂同埋美心，我就覺得係有一啲同
一個極端組織嘅成員嚟嘅，咁樣去接受佢嘅指示啊嘛。咁啊就好啦，咁啊針對一啲個別嘅目標客人咁，即係當然唔會個個客人咁做啦。咁但係有啲目標客人係會咁做嘅，提供一啲咧經過呢個實時嘅溝通形式咧，就指示佢提供一啲差劣嘅食品或者係惡意嘅服務，就達至到呢個欺凌嘅效果。呢啲極端嘅勢力嘅組織嘅成員呢，甚至乎會滲透於政府各部門，對呢啲食店嘅成員啊，就提供一啲保護傘嘅作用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啲食店嘅成員咧，可以肆無忌憚咁樣咧，對住啲目標嘅客人咧，就施以欺凌嘅惡意嘅行為啦嚇。咁佢個目的係咩咧？咁啊，力的目的就當然令到呢啲目標嘅人物感受到憤怒啦，或者係達至一個仇恨啦，煽動到佢哋嘅仇恨啦，或者係好屈服啦，即係好沮喪啦，即係成日都俾人玩係嘛。咁啊，逐漸咧就喪失咗個鬥志，而受到佢哋控制啊。咁啊，最後咧可能會選擇俾你控制啦，即係話入黑社會咯，係咪啊？咁或者係點啊？或者移民走咯，避開你咯，咁啊避開走咗，可能係俾一啲另外一啲人標籤為一個叛離國家嘅行為啦嚇。咁啊，佢叛離國家咧就唔係話因啲咩政治上邊嘅取態嘅問題啦。咁可能係一啲日常就係遇到呢啲咁嘅欺凌嘅問題嘅啫嚇。咁但係成日都會發生喎嚇。嗱，咁個結論係咩呢？即係有公職人員嘅刻意不公正嘅執行職務呢，即係呢啲警察啊。咁其實係一個叫做妨礙司法公正嘅嚇，即係佢同呢個貪污係差唔多啦。不過貪污呢就會收受利益嘅，咁啊會受到 ICAC 調查啦。咁但係佢可能喺表面上係冇收受利益，同埋佢所做嘅嘢呢就唔係達到一啲好得到嗰啲好大嘅利益嘅事情啊，一啲 minor 小事，表面上睇落去係咁，所以就其實都係叫做除咗唔入於貪污啦，咁啊變咗其實都係妨礙司法公正。咁第二點就食店員工嘅惡意客服呢，就其實係一個實嘅對抗形式嘅煽動仇恨啦，係嘛？咁你咁樣玩明明就一定係對抗式啦，係咪啊？咁你人哋一定嬲噶啦，咁仲唔係煽動仇恨？咁呢就進一步推動黑社會行為嘅常態化，即係將呢啲咁嘅行為呢，就喺日常嘅生活裏邊表現出嚟，就係常態化啦。咁就類似呢啲咁嘅欺凌同埋一啲保護傘嘅行為模式呢，可能會出現於喺唔同嘅範疇嘅，譬如喺各樣零售啦，或者服務行業啦、美容啊、喺酒樓啊、健身啊各樣啊，即係有一啲直接嘅同客人 interactive 嘅服務呢，可能都會產生類似呢啲情況出現嘅。咁係一個有組織嘅極端勢力嘅行為嚟嘅，組織嚟嘅嚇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此為止。